咧？見到有人啦 ，hi！ 咁呢個都係咧適合落雪着嘅羽絨啦。咁我162高嘅，中長咯係。呢啲係咁樣嘅。咁呢啲咧即係有個毛領。嗱，其實咧我想講咧，黑色羽絨咧，雖然你好似好多啊，同埋好似好平凡咁樣啦，但係咧佢喺雪地咧係好靚嘅係。其實喺雪地咩色都靚，我想講係。咁呢個都望落去啲修身，我好似琴日係咪着咗一個白色啊？定係前日我都唔記得。咁啊配咗呢個真皮袋嘅，咁有現貨㗎，3間門市都有現貨嘅，係。大雪都。咁咧呢個咧係啦，喂，咁個毛領可拆嘅，咁啊中式毛毛啦，咁就都好靚嘅，影相好靚嘅係。咁咧呢件咧可以拉到咧封咗條頸嘅，咁啊會保暖啲啦。塞翻嚟我今日好明智啊！我今朝冇夾頭髮，所以咧我就隨緣啦，夾到就夾啦，唔紅啲嚇。咁跟住呢件係 IPY3789，咁啊毛毛邊啦，毛毛邊可拆嘅。90% 鵝絨40到44碼，有白色嘅，2688， 3間門市現貨，3間門市現貨。下個毛領又好豐盈，好靚啦，一望落去就知係貴嘢啦。嗱，影相係一流嘅，真係呢啲係影雪景㗎嘛，咪夠暖，跟住又唔臃腫，又唔肥仔，係好重要嘅呢樣嘢係。跟住咧。好啦，咁我呢個咧我就着咗係啡色啲嘅嗰個慳紋嘅，呢個係cashmere，咁就係有少少唔同，深色啲嘅，有換過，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咧條褲又係無敵褲398條褲，跟住條 cashmere我唔記得，唔知白，我成日撈亂咗兩個款係啦。咁咧就手襪啦，好緊要啦，手襪係。咁就我哋而家公開分享就每一樣嘢減20蚊嘅。咁啊羽絨啦，如果你去新年啦、聖誕去旅行就要嚟我門市掃貨啦。咁就係2件起88折，3件羽絨全單8折。前所未有啊嚇！現貨仲係現貨 ，Hello May， 好高興喺個雪地見到大家。我都話好矛盾嘅心情，就係又驚佢唔落雪，又驚佢太大雪。我就係想要呢啲效果啊！哎呀，嗱，佢啲樹枝咧就係掛晒雪，勁靚咯，係。但係咧有啲難影嘅，因為影出嚟咧全部好似打啲雪見到咧，我求其攞都算啦。我連環快拍好多張㗎啦，係睇下捉到邊個樣，望到起碼望到個樣先啦，唔係俾啲雪遮晒咁先啦，係。咁咧。落雪啦，其實咩景都靚嘅呢度係，咁個毛毛好豐盈嘅，因為咧呢啲你去到雪地襯翻個就好出好靚咯。咁啊就知睇個毛領就知係貴嘢啦，係。同埋修身，因為如果韓國嘅羽絨咧，佢冇碼分咧會肥仔啲啊，係，所以我就中意買我今年冇乜入韓國嘅羽絨，我中意買歐洲貨嘅羽絨啦，係。咁你要影相要靚噶嘛，我哋現場直出噶嘛。咁好啦，我。今日進度慢啊，因為好難影啊，咁我想整多啲俾大家睇，咁我哋陣間再會，拜拜。